哇，大家好，咁啊，今日嚟到2013年 HKPALE QMaths 卷一嘅第七條應該，咁我哋去翻個題目先啦。啊，前面有啦已經。OK 呢個，咁咧佢 A 一 part 咧就係叫你揾 range of value of A 咯，就令到佢有 unique solution，同埋佢哋 solve 嗰啲當佢有呢個 unique solution。咁即係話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要做一個叫做增廣矩陣嘅嘢咯。咁我就唔用 delta 計嘅，因為 delta 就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用呢個去計咯。咁所以就係3負210，然後就2a 加7就-5a b，然後就-1a -1咯。咁個目標咧就係咧，我自己做就係將呢個變咗零先，再將呢個變做零，再將呢個變做零，變咗一個樓梯級咁變啦。首先就將第三行乘3倍，再加第三行。第三行乘3倍，再加第一行，即係話呢個位係零咯，呢個位就係3a 減2咯，-3加1就即係-2咯，1乘3加0就係3咯。然後將我哋嘅第二行乘3倍，減翻第一行乘2a 加7倍啦。呢度開始咧就有少少運轉啦。咁咧就入呢個計數機嘅程式，-5乘3減2a 加7乘-2，咁呢個就係4a 減1咯。咁呢度就會係都係照計啦，就係呢個3a 啦，就減翻2a 加7，咁啊就係 a 減7，係啦，a 減7，跟住就會係呢個3b，然後就3負210啦。咁比較麻煩啲嘅，咁啊再做多一步咧，就差唔多我哋嘅答案噶啦。咁咧佢就會係將第三行乘以3a 減2倍，咪4a 減1倍，4a 減1乘 R3就減翻3a 減2乘 R2，咁呢個位就零咗，呢個位就零咗，呢啲全部都照寫，咁啊好長嘅呢個題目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位置就要撳計數機啦，咁佢就會係-2乘4a 減1就減翻 a 減7乘3a 減2，咁呢個位置就係-3a 二次加15a 就減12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唔夠位寫，咁所以寫喺出面先。咁啊就會係3乘4a 減1就減3b 乘3a 減2，爆開12a 減3加9ab 減9ab 再加6b。咁所以於是乎呢個位咧，咁佢就會係12a 減3再減9ab 加6b 啦。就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已經係差唔多計到晒佢嘅答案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會可以揾到嗰個 A 啦嘅範圍啦。由於 E 係互列嘅，所以-3a 二次加15a 減12就不等於零。然後計 formula 01，咁就揾到 A 咧係不等於1，and A 就不等於4啦。嗱，咁呢個方法嘅好處就係在於咧，你等陣去做，即係可能你第一步做得慢啲嘅，但係你之後做落去咧就會好順嘅，因為我即刻就可以用呢個關係咧揾到2 set 嘅數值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再計落去咯。嗱，再計落去咧，佢哋揾嗰個 x y set 啦，咁好煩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根據翻呢個叫 matrix 咧，咁即係話-3乘以 a 減1 a 減4個2 set。就會係12a 減3減9ab 加6b 啦。
咁就會揾到呢一個咁嘅關係。將個負三除埋過嚟，咁就會係個答案咯。咁即係-4a 加一加3ab 減2b 除以 a 減一 a 減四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相信就會係嗰個二式嘅答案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咁佢呢個方法咧就已經攞2分噶啦，因為我哋俾嗰個交 CM imitation，然後其中一個答案咧就會俾1分。好嘅，咁我就已經好快速咁樣啦，計到2分啦，咁爭1分嘅啫，咁就要計晒 Y 同 Z，就的確會慢啲。OK，咁我而家計埋 Y 同 Z 啦。好，咁根據佢第二行啦，咁即係話4a 減一個 Y 啦，再加翻我哋嘅叫做 a 減7個 Z 咯，咁就係3b。咁 Y 咧，其實就會係嗱，睇條步啦，就3boy 減呢度寫翻呢個先。就搞翻 a 減7個 set 啦。嗱 set 係邊個咧？就係頭先嗰個氯酸嘢，即係呢個。好，OK，咁啊驚嚇親你啊！好，咁啊再通埋分母，再調位過嚟啊。咁就 a 減1、a 減4同埋4a 減1。咁上面就3b 乘以 a 減1、a 減4減去 a 減7負 4a 加1加 3ab 減 2b 啦。好啦，咁出到呢一行咧，咁你就可以揾到阿 y 啦。嗱，點樣揾阿 y 咧？咁個方法就係咧，要化簡佢啦。我哋將 B 嗰啲咧就 group 埋一嚿先。嗱，B 嗰啲去 group 埋一嚿，呢啲就同 B 有關嘅，反正 group 埋一嚿。咁我寫多步俾你係3b 乘以 a 減1、a 減4減去 a 減7、3ab 減 2b 減去 a 減7乘以負 4a 加1除以呢個。OK 啦，咁去到呢行咧，就可以用計數機咧，嚟撳翻個答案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啊根據計數機嘅結果咧，咁佢就會係 B 乘以8a 減2減去 a 減7，再乘以負 4a 加1除以呢個，然後 4a 減1又可以嘅再啦，咁即係2b 加 a 減7，咁下面就係 a 減1、a 減4，咁就會計到 y 呢一個答案啦。煩就煩啲嘅，但係都係要做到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用埋第一條式噶咯喎。第一條式咧就係3-2-10，放翻先，係啦，3-2-10。咁所以3x 減2乘呢個嘢，我講緊2set啦，係咪？2set就係頭先嗰個好醜嘅樣，呢個咁呢個零嘅。好啦，咁好彩咧，個分母一樣嘅，咁我哋可以調過嚟啊。x 咁佢就會係3乘 a 減1、a 減4。不過上面調過嚟咧，就即係2括號 2b 加 a 減7減 4a 加1加 3ab 減 2b 啦。就講啦，我哋慢慢計啦。咁啊4b 減 2b 即係2b 先啦。2a 減 4a 即係減2a 啦。咁啊然後咧就-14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再加。
-14再加一咯。咦，唔係喎，佢係減嚟嘅喎，調過嚟。哦，咁應該啲全部都要轉做減好啦。哎呀，要錯添。好，咁啊計多次啊。OK，應該係加，即係減呢樣嘢，即係加4A 減一減3AB 加2B 啦。4B 加2B 就6B，2A 加4A 都係6A 咯。減14減一就減15，再減3AB，除呢個答案。咁啊，最終咧就揾到個3啦。X 應該就係2B 加2A 減5減去 AB，除以 A 減1，A 減4。咁呢個咧就係最終 X Y Z 答案，就會攞埋最後呢一分啦。係咯，咁未必係最快嘅，但應該係幫你最快攞到頭嗰2分嘅方法。好啦，咁啊寫翻咯。所以最終答案咧，X、Y 同埋2Z咧，就係頭先嗰2個嘢啦。好，咁啊寫落去啦。2Z 咯，2Z係邊個？呢個。好，咁啊麻煩啲，但係都叫做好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終於攞到去前面嗰8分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揾埋佢哋嘅 B part 嗰4分。咁咧其實好明顯咧，你嗰個 A 咧睇落去應該係-1，但係佢係爭個正負號嘅，所以睇呢度會快啲。個 A 應該係1嚟嘅。咁如果 A 係1嘅話咧，喺呢度，咁你就可以去揾到 consistent 㗎。嗱點樣咧？嗱我哋將呢個 matrix 咧就整過嚟。好，B part啦。咁呢度整過嚟啊！當 A 係1嘅時候咧，個 E 咧即時變咗呢一個4減1就係3，1減7就係-6。呢度咧就係0，呢度就係12減3即係9咯。-9 B 加6B 即係-3B。咁出到呢度，嗱出到呢度嘅話咧，咁我係再落噶咯喎。咁即係暗示咧個 B 咧，由於個 E 係 consistent 嘅，所以9減3B 就會係0，揾到 B 係3。嗱，跟住你就可以即刻就做啦，即係叻個 Z 係 T belongs to Will 咯。然後3Y 減6T，等於翻我哋嘅9咯。3Y 減6T 係9咧，咁你個 Y 咧就係9加6T 除3，即係3加 2T 啦。3加 2T，然後代翻落去一開始式，咁即係話3X 減2乘3加 2T 再加 T 等於0啦。好啦，然後爆開啦，咁咪就係3X 減6減4T 加 T 等於0啦。呢個就-3調過嚟就係正3啦，咁嘅 T 啦，T 加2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最終咧，你就揾到 X 咧就係2加 T，Y 咧就係3加 2T，而 Z 就係 T 啦。咁 T 咧就 belongs to 我哋嘅 Will 吧。OK 啦，咁冇問題咧，咁我哋終於成功做埋個 A2，咁就攞到佢前面嗰8分啦，應該8分啦。跟住嚟講咧，就繼續做落去啦。咁做落去咧，我哋就複雜啲喎。咁呢度咧題目我寫喺度先啦。
題目應該係呢條。好啦，咁呢度 B part 咧就同上面個 E 咧就好似啦，咁分別只係個 A 代做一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B part 啦。OK，我就話咧，我頭三條嘅 equation 咧係 same as 我哋嘅 E 嘅，當 A 等於一嘅時候。OK，如果佢有 infinity many solution，咁應該就可以 sub x 就係 t 加二，OK，y 就係三加二 t，同埋二式等於 t 咧，就代落去四號式度。咁即係話 lambda 乘以 t 加二，再加 mu 乘以三加二 t，再減七 t 咯，跟住14 lambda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執靚佢咯。咁首先咧，有 t 嗰啲咧就擺埋一齊，即係 lambda 加二 mu 減七個 t 就擺喺度，然後再加二 lambda 加三 mu 減14 lambda 等於零。OK， 嗱，跟住再計啦，即係 lambda 加二 mu 減七個 t，等於就係二 lambda 加佢即係12 lambda 減三 mu 啦。咁出到呢度咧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再做一樣嘢喎。由於佢無限個 solution，無限都知道嘅。如果你要有 solution 咧，就呢個一定要係等於零嘅，呢一個都要係零，咁先至可以做到 t 又無限個 solution 噶嘛。所以 lambda 加兩 mu 減七就係零，12減三 lambda 咪12 lambda 減三 mu 都係零。咁呢個就撳計數機啦。OK 啦，咁你就會揾到個答案啦。我計錯數先啦，我揾到邊度錯啦。咁原來呢度咧係四嚟嘅，差錯咗，唔係14，係四嚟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係四啦。OK，咁啊二 lambda 減四 lambda 應該係負2，咁應該呢個位係負2。咁啊再計啦。OK，咁就最終咧就揾到個答案啦，就係 lambda 等於揾到啦。咁呢個頭先咧我係寫錯咗嘅，佢係正二嚟嘅，咁應該個 lambda 就係3咯。咁而個 mu 就係2啦。OK，咁啊做完呢條啦，跟住咧就話咧個 C part 咧就會滿足到呢條式嘅。咁咧應該就會發現到咧，今次個 A 咧應該就變咗做，睇下先啊。OK，翻返嚟先。哦，見到啦，個 A 咧應該就變咗做，睇下先啊。係啦，A 應該變做2嘅應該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要判啦。當 A 係2嘅時候咧，嗰個 E 咧係有 unit solution 嘅，E 係有 unit solution。咁即係話咧，頭先條好複雜嘅式咧就揾到啦，就係呢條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呢度咁樣整過嚟啦。咁而家當 A 係2啦，A 係2咧，咁啊即係呢度變咗做2b 減2b 就冇咗。A 係2，2乘2就4，4減5係負1。A 係2啊，就2減1，2減4，即係負2分1。係啦，咁即係其實即係2分1啦。我喺度啦，佢 A 係2嘅，就2減7。
OK，2減7即係負5，負5加2b，咁你2減1、2減4都係負2。好啦，呢度啦，負4乘2加1就負7，減6b 減2b就減8b，除以呢個。好，然之後然後條式啦，4x 二次減 y 二次加2乘二次，跟住 beta。OK，即係話咧就俾佢做4乘嗱，其實個 beta 即係 b 啦，咁咪寫翻 beta 咯。呢個咧代完之後都係負2嚟嘅，負2嘅二次減嘅二次，再加 b 即係 beta 啦，beta 二次跟住 beta。好啦，而家解方程喎，咁又係啦，照舊啦。好，咁啊，撳一撳計數機啊，即係64 beta 二次加116 beta，再加42.15，係咪？咁咧就揾到個 beta 啦，睇下有冇計錯到先。我揾到喺度，3乘2咧就即係6減2應該係4嚟嘅，呢個應該。咁呢個應該係加4b 啦。咁呢度咧就調翻過嚟，就即係負7加4b 啦。呢個就負5加2b。好，咁多次。咁即係16 beta 二次，搞呢個再加42.75俾佢嚟。咁咧最終答案咧，你就揾到個 beta 咧就係1啦。睇下先，好似有計錯喎。哇，原來咧係代錯咗嘅，佢應該係呢個4x 二次減 y 二次加 2z 二次嘅，咁咪再嚟一次，即係4乘優化二次，就減翻負5加 2b 除負2嘅二次，即係 beta，就再加翻就負7加4beta 除負2嘅二次，係 beta。好，再嚟過，就4乘優化2嘅二次，減翻負5加 2x 嘅二次除4，再加翻負7加4x 嘅二次除4減 x。咁就3beta 二次減10beta，再加7呢個，咁咧最終答案咧，咁佢就會揾到個 beta 咧，就應該會係1或者2啦。咁你瘋狂抄錯呢個都係1嚟嘅，呢個應該係你又成日計錯咗。好，再嚟多次啦，二次除4加負7加4x 除2次除4減1就4。OK，解3beta 二次減9beta 加6等於0，咁就揾到 beta 2或者 beta 1啦。OK，咁成條數做完啦，咁啊非常之容易抄錯數啊，咁啊完啦呢條。